旅程開始，祝福你哋喺新嘅階段中繼續成長，勇敢追夢，實現自己嘅理想。今日之後，在場嘅畢業生將會升上小學繼續學習。回想起老師同小朋友喺學校度過嘅時光都好難忘。現在佢哋以我已大個，聽我說謝謝你 Thank you 呢3首歌，答謝佢哋成長過程中悉心照顧佢哋嘅每一位，及對天主嘅愛獻上感恩。
世界更美丽。小朋友嘅歌聲真係十分動聽啊！我哋再一次俾熱烈掌聲，每一位畢業生啦！現在恭請陳德雄神父為我哋進行降福，祈求天主嘅愛。